下個環境先。慢啲睇。咁呢個嘢咧就裏邊呢個 coil 係真嘅，呢個 coil 幾萬人嘅，不過我哋而家唔用，所以擺喺呢度。裏邊就可以即係玩啲 noise 啊，咁佢哋可以即係知道大概係點嘅樣。即係將 exact 個 environment 個係啦。simulate 咗出嚟。係啦，咁佢瞓咗落去，咁咪推佢入啦。嚇。咁呢個我哋主要做磁共振，但係呢個就係俾老人家咧，我哋先話俾佢聽，究竟個程序點啊，即係可以試下嚇，覺得有咩問題啊咁樣，咁先走去部真嘢度。就 keep， 基本上咧我哋呢個 liquid helium 咧，其實就喺個 tank 度係 air pressure 嘅，即係一個 atmosphere， 佢冇 pressurize 嘅。咁樣咧個 cooling 咧就係靠啲 helium 自己 evaporate， 咁就 maintain 個 temperature。所以，但係咧我哋會 capture 咗啲仲係凍嘅 helium，compress it，and then pump it back。等佢咧仲可以繼續 evaporate， 但係咧主要咧個 cooling 咧係靠個 helium 自己 evaporate， 所以 over time 咧我哋就要 fill， 所以大概咧就每3-4個月咧就會有人嚟即係 fill up the helium。liquid helium 係 liquid helium 係啦。好貴喎啲。係啊，好貴嘅。That's why it's expensive。幾個月 refill 幾多？我哋通常5至6個月 refill 一次，我哋一年個 maintenance fee 大概係10幾萬咁咯。咁裏邊有一塊銅片喺裏邊。所以即係 close 咗之後咧，就係4邊咧，即係6邊咧全部封晒。咁咧就即係你唔想裏邊有出邊呢度啲色。個原理咧就係你身體裏好似粒小磁石咁樣，咁你將個人擺落去個磁場強嘅磁場嘅時候咧，咁有一小部分嗰啲小磁石咧就會 line up 會feel，OK， 咁都冇嘢嘅。咁如果咧你發現啦，我上去我實驗室，我做個 demo 俾你，咁樣咧佢個 hydrogen atom 咧，佢點解會有個小磁場咧？因為佢係自轉嘅，佢有個叫做個 spin，OK， 咁樣咧，當佢係 spin 緊嘅時候，佢有個 spin 咧，如果你俾呢個叫做我哋叫做 radio frequency， 或者個 radio frequency 咧，佢就可以 tip 個 spin 咧，就 so that 佢嗰粒嗱個 axis 本來 spin 咁樣嘅，咁樣咧 you can tip it down， 跟住咧佢就會 start going like this， 我哋叫做 precession。當佢喺 precess 嘅時候咧，佢咧就會 emit 翻你俾落去個 frequency。咁樣咧個圖像點樣產生嘅咧？個圖像咧就首先咧我哋咧就 transmit 呢個 radio frequency 去嗰個實驗品或者個人，咁樣咧就令到佢哋啲 hydrogen atom 咧打落去個平面度。咁當佢喺個平面度轉嘅時候咧，如果我哋 turn off 個 transmission， 我哋就可以 get back 個 frequency， 我哋可以 listen to the frequency。但係咧，你唔同嘅 tissue 咧，唔同嘅身體裏邊唔同嘅呢個tissue， 譬如風啊佢嗰個 decay time 係唔同嘅。咁所以咧，如果你俾咗 excitation， 等一段時間，再 read 翻啲 signal 咧，你就會發現，譬如啲風咧 depends on the type of sequence， the foam might have less signal coming out from it than the fat。咁你就可以分辨到啲唔同嘅物質喺個身體裏面。Radiant， 咁即 T3 咧要 read 個 from the signal， 咁個 sequencer 咧就喺呢度做嘅。咁樣咧就佢就會 control 晒所有其他唔同嘅，it's basically timing。咁另外一紮咧就呢個就1、2、3、4呢4個嘢咧就係 read 個 signal， 呢個就 synchronizer。一個係個 synchronizer， 另外一個咧就係個 clock， 其他咧就呢個就 receiver， 呢4個 receiver。咁我哋有個 system 咧就有128個 channel，
咁你點樣可以令到你知道啲嘢喺邊度嚟咧？就有一個 trick 好簡單。嗱，比如當你想聽嗰陣時，淨係當你想聽嗰陣時，唔係其他時間。所以聽嘅時候咧，你而家咧轉個磁場，你咧就擺高少少嘅磁力喺呢度，低少少嘅磁力喺呢度。咁樣咧，你有個 nuclear spin 喺呢個位咧，因為個磁場高咗少少啊嘛，個 frequency 咪高咗啲咯。喺呢個位 frequency 就低咗啲。咁樣如果我走嚟一聽嘅時候咧，我就唔係淨係聽到一個 frequency 喎。如果我喺呢個，如果我 turn on 呢個 gradient，meaning that 呢度個磁場大啲，呢度磁場細啲，所以有個 gradient。係咁樣咧，如果我一聽嘅時候咧，我就聽到好多個 frequency 一集。咁但係我知道咧，邊個 frequency 係邊個位出嚟嘅。所以咧 ，among the three dimension，at least I can resolve one dimension。係咪？我仲有兩個 dimension 我 resolve 唔到啊，係咪？但係 at least 我可以 resolve 一個 dimension，just by turning on a gradient during read。嚇。咁另外一啲嘢咧，你可以另外一個 direction 你可以點樣 encode 咧？又可以咧諗下，如果當你 excite 嘅時候咧，咁樣咧 everybody is in phase。So 當你 turn on 個 radio transmitter，基本上呢個 gyro 啦。咁咧呢個咧其實咧個 hydrogen atom 咧，個 hydrogen atom 咧就係有 spin 嘅，就好似呢個裏邊咁樣 spin。呢個諗法咧，其實呢個諗法唔係好正確嘅，因為基本上呢個正確嘅諗法咧就係一集 wave equation，就要你喺 quantum mechanics 上邊度諗。但係咧最基本嘅性能啦，你又可以咧就用一個 classical 嘅 mechanics 係咁樣諗。嗱，如果咧你地心吸力就係個磁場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你可以當呢一個咧係一個 hydrogen atom， 當佢 line up with 個磁場嗰陣時啊，就咁啦，咁咪定晒喺度啦，係咪？但係咧，因為佢有 spin 啊，你知道佢有 spin 係咪？佢轉緊嘅。嗱，咁轉緊同唔轉緊嘅分別咧就係咁樣。嗱，如果佢呢個轉緊，嗱 suppose 呢個你即係如果真係轉得好好，你係聽唔到聲嘅，係嘛？係，但係你又睇唔到啊，你睇唔到佢轉啊，係咪？係。睇唔到佢轉，但係你點知佢轉緊咧？嗱，你如果我咧擺喺佢呢度，睇住喎。OK。呢個就叫 perception。OK。所以咧，如果你個 angular momentum of 個 spin 咧，係同嗰個 force 咧，同嗰個 field 咧係 perpendicular 嘅時候咧，佢個動力咧就會 cause 佢去 percent。OK。嗱，咁如果你諗下啦，如果呢個係一個磁場，呢個係一嚿磁石嚇，攬喺呢度，北喺呢度嚇。你如果咁定住嘅時候，咁乜都冇啦，係咪？即係一嚿磁石定住喺度嚇。但係如果佢而家開始 process 啊，咁如果我呢度有個 receiver 嘅時候，你見到我呢度咧個磁力就會轉㗎咯喎，係咪啊？即係呢個就好似就等於呢個發電機係嘛？個 magnetic 你就有個 change of magnetic field 啦。嚇！咁強啲磁力場，佢就會揈喺呢度。佢就會揈得好快㗎喎，係嘛？佢咧就呢個咧，跟住上翻嚟，再做一下，跟住再上翻嚟，再做一下。OK。基本上咧個 analogy 啦 ，not so much，其實我哋可以挑到咁樣嘅，啊，亦係 more than 90 degree。咁樣咧，你呢個基本上咧，我哋點樣去令到佢 tip 咧？就係我哋 transmit 個 radio frequency into the medium。個 radio frequency 咧就作用咧就好似我個 finger 咁樣，就係 tip it at the right place, right time。咁樣咧佢就會越整越上，即係好似咁呢個就可以睇到我個，咁我可以睇到我睇，即係呢度有個相機咁睇住我隻眼睇緊邊度。咁然之後咧呢嚿嘢咧就同
同呢一個嘢傾偈，咁就可以知道咧咁我頭喺邊度。所以 this one tells me exactly where is my head。個 camera 咧 tell me where is my eye relative to the head。咁呢個咧，咁我哋用呢個咁嘅裝備咧去睇下，即係當比如人去揾嘢嘅時候，揾個有個大框咁樣揾嘢嘅時候，究竟呢套嘢我哋咧就有So I don't know how much you guys knows about the eye。人眼咧其實咧唔係你個視覺咧，你以為你睇到都一樣清楚嘅，但係其實咧人眼咧就個 resolution 咧唔係好似你個 camera 咁樣係中間咧係好高嘅嚇。跟住咧 ，yeah， 5 will be good。跟住咧，你個嗰個嗱，你點樣可以知道你個人眼究竟有你個 resolution 有幾高咧？嗱，你可以咧，譬如我做張卡咁啦嚇，咁你咧就可以睇到，咁我咁望落去啊，睇晒啊，我個字都睇到啊 ，arm's length 啊，有你試下啦，你冚住一度嚇，嗱你望嚟，你個手指公喺呢度，跟住你嘗試讀呢個字，你試下你睇得唔得？一隻眼。淨係咧望住手指公，望住手指公嘅呢邊，跟住嘗試讀呢個字，唔好喐你隻眼嚇，試下，讀唔讀到啊？好難嘅喎，嗱而家你可以再望下，好清喎。望到嚇，嗱你望住呢度，你望到，你可唔可以讀到個字啊？串到呢個字出嚟啊？好難喎，係啊嚇，你隻手指咧 and arm's length 咧只有2度嘅啫。即係180度啦，呢度咧2度嘅啫。你個人眼中心高密度嗰度咧係得2度嘅啫。嚇，過咗2度咧，跟住咧啲密度個photoreceptor 個密度咧就跌得好快。咁呢啲地方咧，我哋叫做 periphery。中間嗰2度咧，我哋叫做 fovea。嚇，咁樣咧比如呢個所謂呢個黃斑症咁樣咧。我唔知中文點嘅，譬如 macular degeneration，咁樣咧就係佢個 fovea 咧就會 degenerate for whatever reason。跟住咧，啲人咧病人咧就通常係老人家中間，同埋咧其中一個光點，呢個光點咧係由嗰個cornea 個 cornea 反射出嚟嘅。因為點解會有反射咧？因為你上高呢度咧其實有盞燈喺度嘅，嚇。咁樣咧，佢隻眼咧而家咧就俾盞燈照住，咁樣呢個就係盞燈嗰個即係啲反光點嚇。咁個中心同埋嗰個反光點夾埋咧，就可以知道究竟佢隻眼望緊去邊度嚇。咁嗱，而我哋咧就可以俾佢開始嚇嗱。Should I start? Sure. Okay. All right. 嗱， Hold on. Do you want to? Okay. Yeah, you can start. Okay. 嗱，我哋第一件事咧就要 So once I start on you see 而家 the 咧 green showing. This is phase one. Yeah. OK， 咁樣而家你就會有嚿嘢，有個 object 就會走出嚟，你就睇住佢。OK，你點樣睇都得。OK， 總之你要睇住佢。OK，go。你望住。Look at this is truth correction。OK。嗱，你見唔見到啊？嗱，咁你睇住佢就見唔到㗎咯喎，係嘛？嗱，好啦，而家咧你將個框咧擺落，你將個 grey square 咧擺落，擺落個框裏邊啦。OK。嗱，而家揾嗰嚿嘢，揾唔揾到咧？ P or A。係啦，揾嗰嚿嘢。如果你話係喺度嘅時候咧，就撳個 P 掣。你話俾我聽喺唔喺度啦？你過咗時間嚇，再嚟過嚇。Press either. P 或者係話 P is present。Yeah. 或者 A is absent。嗱，你揾唔揾到佢咧？嚇嚇。點解佢而家可以周圍去？所以你要望走少少，係啦，好難㗎喎，係嘛？係嘛？嗱，佢而家咁樣咧，就好似係一個人啦，係有呢個黃斑症嚇。你想睇嗰嚿嘢，你就自然望住佢啦。你一望住佢，你見唔到啦，係嘛？所以佢而家咧就要走遠少少先，唔係望到。嗱，你要望準呢嚿嘢，跟住咧，因為一陣遲啲咧，我要你走去揾呢嚿嘢㗎喎。嚇，係啊，你要慢慢射呢眼，係啦，冇錯啦，嗱。
係啊，好難嘅喎，係嘛？嚇！再整多幾下咧，我就會去到第二個，去到第二個。咁佢 train 佢就可以睇到嘢咧。呢個我哋有寫你眼咁樣要。射嚟射去都睇到啦。你嗱，佢而家已經做咗好咗㗎啦。佢而家可以睇，佢一路都有嘗試去睇佢嘅，係咪？啊，the next one 係啦。第二個 trial 咧，I think he's going to be 嗱，通常做啲咁嘅實驗咧，好好玩嘅，係咪？即係我哋通常去整程序啊，或者我哋整儀器啊、整器材啊咁樣，即係做咧或者諗呢個諗計啊咁樣，咁呢啲就比較好玩嘅。但係咧喺我哋呢一行裏邊咧，你如果咧寫嘢好緊要嘅，寫嘢好緊要嘅。你要有即係要一定有咧你做咗嘢出嚟之後，即係好似你今次去參加比賽啦，係咪？你做咗個產品出嚟，跟住咧你又要用好多時間去，比如做個 poster 啊，或者係做個 presentation 啊。喺我哋呢行咧，呢樣嘢好緊要㗎啦。個原因就因為當你做咗個實驗，完成咗個實驗嘅時候，咁你要話俾其他人知道嗰個實驗嘅結果係乜嘢啊？所以咧就個 communication is very important。我哋咧好多人咧就即係我唔知道啦，有啲人會覺得比如科技咁樣啦，或者係學術啦咁樣係啊，你即係見到啲 movie 通常啲科學家咧就係自己喺個地牢度嚇，自己有個實驗室，自己做自己嘢咁樣係嘛？個 reality 就唔係咁樣嘅。個 reality 咧，其實咧 science 咧係一個好communal 嘅 activity 嚟嘅。technology 係啲好 communal 嘅 activity，即係啲人咧，即係我咧係成日都同我啲同事啊、我啲學生啊傾偈咁樣咧交流，咁樣咧我好少話咧，我會做一啲嘢咧係其他人咧話唔需要做嘅，即係我哋通常我哋同啲志同道合嗰啲人咧，通常咧就係即係睇成績啦。咁但係通常啲人啲成績都好好嘅喎，通常啲人啲成績咧都即係3點幾啊、4.0咁樣嘅喎，即係咁樣我哋又睇咩咧？我哋睇佢哋個研究經驗，係有冇做過，有冇去做即係呢個讀大學嘅時候有冇研究經驗啊？或者甚至係讀中學有冇啲研究經驗，即係好似你哋咁。咁第三咧，我哋睇咩咧？比如我哋收嗰啲研究生咧，佢哋要考 take 個 course 叫 take 個 exam 叫 GRE。GRE 咧就係通常啲人讀完大學咧，最後嗰年咁就係 take。主要係兩樣嘢 ，analytic 同埋呢個同埋 verbal。analytics 咧就通常咧就即係，比如好似啲中國人啊咁啊，通常叫做咩 ？sorry， 叫做 quantitative。quantitative 咧，通常咧中國人咧就冇問題嘅，你通常咧就700-800分咁樣嘅，即係可以滿分嘅。但係咧個 verbal 就好差㗎啦。verbal 啲語言係啊，語言就好差㗎啦。咁你諗下比如我而家做啲咁嘢，咁樣係即係科學咁樣咁。即係梗係啦，呢個數底梗係好緊要啦。咁但係咧，就我自己嘅經驗同埋我啲同事嘅經驗都係一樣嘅。如果個學生走入嚟，嗰個 verbal 個 score 係好低嘅時候咧，佢成功嘅機會係好低嘅。即係個原因咧，就因為咧我哋呢行咧，其實你話佢 fair 好唔 fair 好佢咧就係咧啲人可以寫嘢寫得快嗰啲咧。就通常咧就會 get 好多 notice 嘅，即係即使佢唔係好聰明，我有好多同事我自己覺得即係我唔係好睇得起佢 in terms of 個 intellectual capability， 但係佢寫得好快，咁樣咧呢個啲 feel 其他啲人咧就會即係 at least 讀咗佢啲嘢，覺得都 OK 啦，係咪？即係知道佢做緊乜嘢，即係佢都 making progress。而另外有啲人咧就係有啲我啲自己啲學生咧都係咧好聰明嘅，但係咧寫唔到嘢。咁咧你咧就見到自己做咗啲嘢，跟住1年、2年、3年都仲未寫到嘢出嚟。
跟住第4年咧，你見到其他人做咗同樣嘅嘢，又發表咗文章出嚟嚇。你自己咧已經就係4-5年前已經做咗㗎啦嚇。咁樣咧，而家俾人搶咗先。當其他啲人睇啲文章嘅時候，哦呢樣嘢就阿某某做嘅，就唔會俾咗你個 credit。所以呢樣嘢咧，其實啊好緊要嘅。Reading and writing is really 點樣去 improve 自己 verbal 嘅 capability？點樣去 improve？我自己覺得咧，就係第一件事你就多睇其他人嘅文章。多睇其他人嘅文章，呢個就可以，因為你自己都會有興趣㗎，係咪？你即係你如果啲人做埋同一樣嘢嘅時候，你睇人哋嘅文章，你知道人哋做啲乜嘢，你自己都會有興趣㗎。多睇最緊嗱呢個開始咯，當你開始睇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模仿啦，你可以寫啦，當你即係你比如你做完一集實驗，或者你每日都 keep 本 notebook 啦，係咪？呢個習慣。做完寫翻你做嘅嘢，做乜嘢？即係學術文件好容易寫嘅啫。Introduction、method、result、conclusion 4項嘅啫都係。Introduction 你講俾人聽，點解你做呢樣嘢？有啲咩重要性 ？Method 你做咗啲乜嘢 ？Result 你攞到啲咩結果 ？Conclusion 你呢啲結果喺其他個即係大少少個範疇裏邊，究竟有啲咩 implication？ 咁你寫一個短嘅文章，如果你習慣落去啦，咁你就會咧即係呢啲冇乜 trick 嘅，一定係即係要練習嘅。而好過咧，你咁樣寫呢啲文章咧，起碼都好過咧，叫你走去英文作文啦，係咪？作文咁你叫佢咩暑假做咗啲乜嘢？咁樣你都諗下做咩事我浪費啲咁多時間寫埋個暑假做咗啲咩咧？係咪？At least 你而家都去寫文，寫你自己嘅創作，係嘛？即係你有興趣嘅嘢，你都係讀人哋嘅文章，讀同你有關嘅嘢，即係對你有興趣嘅又寫係寫你做咗嘅嘢，咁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即係冇咁辛苦。如果你覺得咧，即係呢個英文作文好辛苦嘅時候咧，咁因為咧英文作文咧就成日叫你作埋啲同你冇乜關係嘅文，係嘛？而家咧就唔同喎，而家你走去做啲係同你有關嘅，但係真係寫同埋讀同埋寫得好緊要。即係我自己咧我讀大學嗰陣時，我讀 computer science， 咁我寫 program 寫好快，我寫文寫好慢。咁我諗呢個唔緊要啦，即係我寫 program 咧好快咁寫完，但係你發現啦，咁唔得嘅，你話唔到俾人聽你做咗啲乜嘢咁樣就算你一個好 brilliant 嘅呢個寫咗個好 brilliant 嘅程序出嚟啦，你都要 report 嘅，你唔可以話I give you the code， 係咪？你都要 report 嘅，所以咧都要一段時間嘅 doesn't come easy。每個人都即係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啲同事啦，即係我啲教授同事咧，個個都即係差唔多個個都 struggle 嘅，即係喺寫嘢上邊。有啲人好自然，有一兩個咧，即係好自然佢啲係寫得好快，但係咧。咁啊，差4點啊。